Hello，大家好，Hello，好開心今日又繼續我哋嘅直播節目啦。咁咧就今集已經係哇，我哋唔經唔覺都已經去到第15集啦。咁有睇預告嘅朋友都知道，我哋今日要講嘅 points 咧，即係嘅 topic 咧，就係網絡創業同埋多層次傳銷係點樣去區分嘅。咁我相信咧，應該都會有好多朋友感興趣啦呢樣嘢，因為其實係有，即係我都會有好多啲即係啲客人咧都會問到呢個問題咯。咁睇完我哋嘅事業說明會之後咧，其實佢哋都仲係好似一嚿雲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喎，咁我哋不如咧喺呢一個直播裏邊咧，同大家分享多一啲，咁希望可以解消佢哋對我哋呢個事業係傳銷嘅一個疑團咯，好唔好啊？咁今日咧見到都係我哋三個嘅，咁啊 Cicely 咧，因為佢又放假翻咗香港，咁所以咧就我哋三個頂住。陣間咧就係由係咯，我哋三個分別去同唔同嘅點講咧？我先從我去講起先咯，因為傳銷嘅話咧，其實我自己個人，我讀大學嘅時候咧，我都做過傳銷嘅。當時係啦，咁當時咧就應該係我諗真係啱啱興起嘅嗰陣時，即係呢個咁樣嘅模式嘅話，係喺大陸啦嚇，我唔知道喺香港點啦嚇。咁跟住嗰陣時係我男朋友就即係話要做嘅，咁跟住就帶我入去做埋咁其實我都感受得到咧，事實上做咗嗰個傳銷之後，係即係話好似身邊啲周圍啲朋友親戚咧，係會覺得有少少異樣嘅眼光對我哋咯。即係雖然我唔係嗰啲好 hard sell 嗰啲人，但係即係佢哋就會覺得傳銷硬係就係會覺得得啦，唔使同我講啦，就係咁樣嗰種咯，係咯，即係會驚咗你咁樣。咁其實點解傳銷會俾人有啲咁樣嘅感覺咧？因為首先其實佢嗰個收益咧係唔係好平衡啦，即係唔係好公平啦，應該咁講。就係話好多時候啲利潤咧都係會去晒啲最頂層嘅人啦咁樣，咁你根本自己都食唔到幾多啦咁。咁仲有就係話咧，會發覺係一味咁好似喺度係咪喺度拉人入嚟咁？咁同埋仲有就係話會覺得成日都要囤好多貨，即係話你都未有生意咧，你就已經要投入好多。咁仲有就係話佢啲廣告咧，通常咧就會好似放大嚟講，就係話零風險啦，高回報啦，輕鬆致富啊，呢啲咁樣嘅字眼係經常見得到。咁所以即係話喺法律上面咧，亦都會覺得係即係會觸犯一啲禁令咁樣咯。咁據我所知咧，其實而家響中國就一定係唔可以行嘅傳銷。咁但係響其他嘅國家，即係比如話美國啊、加拿大啊、澳洲啊，即係呢啲即係發達嘅國家，其實佢哋冇話一個好明確嘅話禁令，但係咧其實喺某一啲州啊，即係或者係佢哋 specific 嘅一啲點講咧，佢哋其實係會有一啲叫做對點講咧？係喺廣告上面，即係話係喺廣告上面，佢哋會有要求，即係話唔可以喺廣告上面會有啲虛假嘅一啲宣傳啊咁樣。咁所以即係其實係有監管嘅，都係。咁我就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而家呢個事業嘅話咧，其實今年已經係第8年嘅事業嚟㗎啦。咁我哋要做日常要做嘅嘢就係要做廣告。咁其實我哋啲廣告真係唔可以亂嚟嘅咯，因為我哋都係要經過Facebook 啊，即係各種多媒體上面去做一個審核嘅。咁所以即係話，如果一個咁樣嘅事業又經過咗8年嘅時間，而家都仲係喺度生存緊，咁其實大家可以放心呢個合法性先啦，係咪？咁嗱，首先咧，我覺得先從最多人感興趣嘅一點就話嗰個叫做成日都要拉人投入嚟。咁我哋呢個事業其實點講咧？先可以咁講啦。嗱，如果你做任何一個事業嘅話咧，其實客戶你要去開發客戶係一個最重要嘅 point 先，係咪？咁但係而家去開發客戶嘅話咧，其實
係會用唔同，即係多數咧係會用一種因為而家同以前唔同啦，以前可能就會仲會用報紙啊賣廣告啊，或者即係嗰啲即係啲 old fashion 一啲嘅廣告去吸引客戶。但係而家我哋做法咧就係話係通過多媒體，通過嗰個互聯網去做一個營銷嘅手法，然之後就去吸引潛在嘅客戶咁樣樣嘅。咁即係我有啲客人咧，佢都會好堅持，就係會覺得，咁樣樣你咪就係喺度，你啲廣告一直就喺度拉人入嚟啫嘛，係咪咁？但係其實有邊個事業係唔需要拉客戶嘅咧？係咪？你做任何一個事業嘅話，你開一個餐廳，我開花店，你即係客戶就係一個最基本嘅嘢嚟嘅。但係要搞清楚就係話咧，多層次傳銷嘅話咧，拉人頭咧，佢哋係強制性，即係話係喺人哋好唔願意嘅情況底下咧，係成日都會去嗌人哋買嘢啊，係嘛？即係話，你可唔可以買我幫我做呢樣嘢？係咁樣樣。但係我哋做嘅呢一個營銷嘅手法係利用嗰個吸引力行銷，即係話咧，我哋做完個廣告之後咧，其實我哋係喺個內容上面去自然咁吸引一班對呢個事業有興趣嘅人入嚟。咁我哋完全係唔會有任何夾硬嚟嘅嗰種做法咯，係嘛？即係好自願嘅性質嘅。咁只要係有一啲人話，覺得呢個事業，我都想創業喎，我都覺得呢個我可以做喎。咁係佢哋自動咧係會嚟揾到我哋去傾嘅，就唔係話我哋係要為咗有咩壓力或者係上層有啲咩銷售嘅壓力要去開展呢啲客戶，而唔係咁樣嘅。咁所以即係話呢個大家可以放心。即係我希望唔好再用嗰個話我哋係拉人頭嘅做法咯嚇。咁跟住就係話係啦。咁仲有就話喺另外一個庫存方面嘅話咧，其實Elsa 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喺傳銷同埋我哋呢個網絡事業喺庫存方面嘅話咧，其實係會有啲咩區別？係希望可以你解釋得到俾大家聽嘅。好啊，多謝 Becky。咁其實庫存壓力咧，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即係好直接影響經營者心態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咁先講網絡創業先啦，其實我哋係即係都幾大一個賣點，就係我哋唔需要囤貨，我哋係冇即係個庫存嗰個風險嘅。咁其實就好似Becky 講啦，即係其實無論做任何一種形式嘅生意咧，其實都一定會有即係實際嘅產品啦，或者係嘅服務衍生出嚟㗎啦。咁而我哋呢一個網絡創業，其實都會有產品喺度，當中係存在嘅。咁我哋嘅創業平台咧，所合作公司係一間係國際性非常之有影響力嘅公司啦。咁而呢一個亦都會作為我哋即係背後嘅一個好重要嘅金流嘅部分嚟嘅。咁點解我哋個網絡創業嘅平台係咁即係受咁多人嘅追捧咧？其實其中一個除咗我哋有一個好即係好勁啦、好 powerful 嘅一個系統之外咧，其實仲有全方位嘅學習資源啊等等啦。咁最重要就係當然我哋合作嘅嗰個公司咧，其實係即係唔單止實力雄厚啦，咁喺全世界全球咧已經有超過20個國家有據點㗎啦。咁所以先至可以真正做到真係唔需要囤貨，亦都係一個完全係冇即係業績壓力喺度啦。咁比起經營者咧，其實真正係一個靈活嘅個靈活性咧，就係可以自由去運用自己同埋控制嗰個資金嗰個彈性係喺呢度咯。即係除咗係嗰個靈活性，除咗話係你除咗可以有網絡手機電腦你就可以經營到你嘅事呢個靈活性之外咧，我覺得另一個好重要嘅靈活性就係你可以點樣去運用你個資金去經營你嗰個事業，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因素咯。咁呢個亦都係我非常之喜歡呢一個事業嘅其中一個部分，其中一個咋嚇。咁另外啦，再講下傳銷先。咁傳銷咧，其實傳統嘅傳銷模式咧，好多時候咧都係需要經營者喺加入嘅時候咧，你就要購買即係一定數量嘅產品啦。咁呢個先至可以去啟動呢個事業啦。咁對於經營者嚟講，其實無疑係一個好大嘅心理壓力嚟嘅。即係我都未開始，我已經要買一大堆產品翻嚟，咁
你又要後尾你又要自己去即係推銷啊、推廣你啲產品啦咁樣。咁因為咧，其實每隔一段時間，可能係每一個月啦，或者係一個季度啦，你又必須要去再即係購入相關嘅產品去維持你嗰個經營嘅狀態，先至可以係即係繼續去經營你嗰個即係生意嘅。咁而買入咗嘅產品，你大家要需要自己去做推廣同埋去做銷售啦。咁有時變相就好似頭先 Becky 咁講啦，要即係講嘅拉人嗰個情況啊，同埋去打攪啲親朋戚友啦，其實真係都幾煩嘅。其實我自己都真係幾唔中意做呢一個部分啦。咁好慶幸就係我哋呢個網絡創業系統其實係即係唔需要我哋去做呢一樣嘢咧，亦都係我哋好大嘅一個賣點啦。咁再加上咧，其實要自己去揾客源咧，咁去做銷售係一件非常之耗時，亦都係冇乜效率嘅一個工序嚟嘅。咁但係你唔賣又唔得喎，賣唔晒你又好頭痛，咁你有啲貨係自己啃咗佢咧，係咪先？咁同埋你即係如果當你自己做嗰個銷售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地域限制係好有限嘅，即係可能你淨係可以做 local 嘅市場啦。譬如你話我朋友喺外國話想要我啲產品喎，咁你嗰個運費你又要自己去承擔，其實所以就係即係嗰個銷售嘅方面咧，其實唔係咁完善咯。咁而透過我哋嘅網絡創業平台咧，我哋除咗有呢個 AI 自動化系統啦，同埋由篩選客戶到完成銷售呢一個成個銷售個過程，其實係好電腦化，你完全係唔需要即係諗點樣去點樣去開發啲客戶啊，或者係我哋去點樣去要啲人去買我啲產品啊點樣，其實唔需要嘅。咁啊唔使再揾啲三姑六婆幫襯嘅麻煩啦。咁而我哋嘅客戶咧，亦都係觸及全球嘅，所以個商機係無限啦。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少少嘅分享啦。OK，多謝 Elsa 呢個三姑六婆，都係係啊。咁即係咯，即係話即係有個地域性喺度，所以就變咗話你，因為你發展唔到外邊嘅人，所以你必須就要喺周圍嘅三姑六婆度去冇錯啦。但係我哋嘅網絡事業嘅話咧，其實係因為你做嘅廣告係面向全球，所以係全球每一個角落嘅話都會有我哋嘅客戶，即係可以即係都會有人去感興趣，係嘛？咁所以咧，大家亦都會見到我哋啲廣告，其實佢會見到係來自好似而家我哋咁樣樣，我哋都係嚟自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城市，就係咁啦，係嘛？咁 OK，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喺個費用方面啦，咁或者 Holly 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呢個傳銷同埋我哋呢個網絡事業嘅話，喺費用方面會有一啲咩唔同嘅係咯，有啲咩區別咧？好啊！一講到費用，大家都係好關心噶啦，因為我哋都收到好多人問，即係了解呢個事業，畢竟都會問究竟要用幾多嘅費用嘅咁樣。咁我哋嘅事業咧就係話，如果有啲觀眾啦，可能已經係即係睇咗我哋本身嘅一啲免費說明會，然之後佢想進一步咧，其實我哋有個步驟就係需要俾我哋嘅美金，即係149蚊嘅，係啦。咁當然好多人就問啦，點解可以俾啊？咁就卡喺呢個位嘅。咁但係想解釋翻俾你聽咧，其實我哋唔係話刻意要攞149蚊去令到大家為難你哋啦，或者要隱瞞一啲嘢嘅。但係其實我哋嘅149蚊係一個保證金。因為我哋係想去真係揾到一啲我哋真正想認識呢個事業嘅朋友啊，因為大家嘅動機啦，同埋有幾大嘅行動性咧，都係好重要。因為我哋每一日都好多人問我哋，咁唔係話每一個人都真係好想去創業，係啦。咁我哋嘅保證金就係想確保我哋真係將一啲時間同埋資源咧，放喺一啲真係願意去行動，同埋好認真做功課嘅朋友，係真係希望全力去協助佢哋成功嘅喎。咁你諗下，即係話你好想加盟一間公司，你走去 Starbucks 嗰度，你走去個 cashier 同啲職員講，喂，我想了解下你嗰啲咖啡啊喺邊度嚟啊，咖啡豆來源啊，成本幾多啊，請人幾多？你覺得咁樣即刻問人哋，人哋會唔會即刻將內部嘅嘢話俾你哋聽咧？嗱，呢個就問你哋啦。咁可能你哋都會好明顯知道，梗係唔會啦，係嘛？呢啲都係我哋公司上面嘅嘢，即係如果公司嘅角度就係機密啦。咁但係我哋咧嘅用意就唔係話真係刻意去認為有幾大嘅機密啊咁樣，而係因為我哋係在乎我哋本身事業裡面嘅內容嘅價值啊。
係啦，我哋嘅價值係，如果能夠即係做緊呢個事業嘅人咧，就會好理解啦，或者真係覺得呢個事業睇到呢個事業嘅價值嘅朋友咧，佢哋就會好明白呢一點啦。因為我哋真係想俾一啲真係有興趣、有行動力、想改變生活嘅人。咁有時就係話嗱，又可以問喎，有時我哋覺得免費嘅嘢係咪一定好咧？嗱，我分享我自己嘅經驗，我試過咧。例如之前可能網上面有啲免費課程嘅，我都試過報㗎。咁我就試過報免費課程啦。咁當然網上都有啲要俾錢嘅課程啦。咁有啲就貴啲，有啲平啲。咁我唔知係咪人嘅心理啦。我自己試過報咗免費嘅課程咧，就真係比較容易係唔係話好重視嘅，即係可能有啲嘢做咧就唔想嘅，因為係免費啊嘛。咁但係我俾咗錢咧。即係如果我俾個錢嘅價值越多嘅話咧，我就真係會 commit 啲嘅，即係真係即係可能有啲堂係要俾幾次嘅，咁我俾咗錢喎，咁我真係會個行動力咧就真係大啲，所以想帶翻出唔係話一定免費就係即係我哋就會得到我哋嘅重視，而係我哋想你睇到投入咗一啲成本咧，你會更加認真去評估同埋去學習，去希望令到自己做一個係更加好嘅決定啊！係啦，呢個係我哋更加在乎嘅。不過當然啦，我哋係好理解大家嘅即係顧慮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有30日嘅零風險退款保障。即係如果你係去睇過即係嗰個事業啦，發覺唔適合自己咧，你完全係可以全額去退款翻俾你哋，係冇任何壓力嘅。但係如果你決定繼續嘅話咧，呢一個金額其實可以係俾你之後去同我哋教練啊，去傾下你嘅創業嘅策略啦，會用嘅嘢，同埋佢唔係單單資訊喎，係一整套嘅我哋嘅創業資源係俾晒你嘅。咁佢包括即係大家而家可能睇到我哋嘅網站啊，係啦，即係 page 啊，或者有時我哋透過電郵啊，我哋一啲電郵系統啊，其實係整個 package 嚟嘅。仲有係咩啊？有埋教練導師指導啦，同埋我哋而家好似 Go Live 咁伙伴之間嘅同行啦，所以呢啲嘢係包晒喺裡面，所以係呢啲係我哋都係希望幫助你去即係做到成功嘅一步。咁究竟同你話即係多層次傳銷，咁我諗佢哋嘅出發，即係佢出發點就係多於佢哋梗係想你即係從一個收益去諗啦，係咪？即係越多人入嚟啊，賺得最多就最好，好少諗你嘅利益㗎嘛嚇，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分別咯。即係如果你係睇到其實咁多嘢你係可以用嘅，然後今日我想講，我今日咧我都有訪問另一位台灣夥伴，佢講咗句我好想同你哋分享，就係我哋呢個事業係做咩咧？就係一種頭先 Becky 都有提嘅，即係我哋吸引力啦，我哋唔係俾壓力地拉啲人入嚟，而我哋事業係希望幫助你哋任何一位入到嚟嘅朋友咧，提升你哋嘅價值，提高你哋嘅影響力，係啦，然之後創造你哋嘅價值，令到你哋個人成長啦，創造價值啦，甚至點樣去幫到更加多嘅人去即係解決生活嘅困難，係啦，呢個就係我哋事業個核心嘅價值啦。咁我分享係咁多 ，thank you。OK， 係啦，咁即係話頭先講嘅149蚊啊，即係我哋呢個係網絡事業嘅一啲好處，但係即係話喺Holly 可能仲有嗰個傳銷嘅話咧，係啦，即係話其實佢哋個費用咧係每個月佢哋都要交好似即係話定期啊，有啲叫做行政費用啊，又或者係要 keep 住你個 membership 啊之類嗰啲咁嘅費用啊，嗰啲叫 subscription 啊，嗰啲咁即係話呢啲係不斷都要交嘅。但係其實我哋嘅網絡事業就係其實係一次性嘅，所以即係呢個其實就好明顯，其實係唔係話依靠用嗰一啲去賺你啲錢嘅一個事業嚟咯。所以呢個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分清咯。咁其實咧總嘅嚟講，其實頭先我哋 cover 咗幾個 point 嘅話咧，就係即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即係話大概咁樣了解。其實真係我哋嘅聽落去好似
係好似因為一聽收佣金啊嘛，即係啲感覺就好似覺得，哎呀就好似傳銷咁樣樣啦，係嘛，一層一層咁樣樣。但係嘅我哋亦都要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個佣金制度咧，其實係喺全球裏邊咧，亦都攞咗專利嘅。咁其實就唔會好似傳銷嗰啲咁樣樣，永遠都係話最上層嘅人咧就係攞到最好嘅錢啦嚇。咁啊到你自己可能都食唔到幾多嘅。但係其實反而我哋咧係我哋做到生意嘅話咧，其實首先係我哋自己攞到佣金先嘅，呢樣嘢係一定保證嘅，所以就即係一定係同呢個傳銷係好唔一樣嘅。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咧即係仲係會覺得有疑傳嘅話咧，有疑問嘅話咧，其實亦都真係歡迎大家咧留低你哋嘅郵箱地址，咁咧係再去認真睇我哋嘅事業說明會。其實咧，你當你認真去睇嘅話咧，其實你係會發覺，雖然佢哋兩者可能會有一啲好似相似嘅嘢，但係其實係會有一啲本質上面嘅唔同嘅區別嘅。咁 OK，咁嗱，今日咧我哋嘅時間咧亦都差唔多啦。咁我希望我哋繼續下個禮拜咧會繼續同大家去分享一啲大家感興趣嘅話題，去幫助大家去了解我哋呢一個事業嘅。咁今日多謝Elsa 同埋Holly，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